家好，今日是十一國慶。咁自從有咗港區國安法之後，加埋今年有完善選舉制度、愛國者治港，的的確確大街小巷都旗海飄揚。咁好似我哋嘅餐廳咁啦，我哋都高高掛咗呢一啲大小嘅旗幟。我相信好多地方唔同都會有唔同嘅活動。咁正正係睇到我哋香港社會回復正義正氣嘅氣氛，令我睇到香港會越嚟越好，對香港越嚟越有信心，因為有我哋嘅強大後盾祖國。願祖國生日快樂！呢72年裏面，中國創造咗一個又一個嘅奇蹟，無論喺經濟、科技、民生裏面，成績有目共睹，亦同時大大提升咗國際地位。我作為中國人，我感到非常之驕傲。國慶日，祝大家節日快樂！